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鋪磚、防水同埋批盪佢哋之間嘅關係，佢哋嘅工序係點樣嘅呢？要一件磚鋪得靚，師傅嘅手工固然係非常之重要，但係預先嘅牆身批盪要批得好呢，係對日後嘅鋪磚鋪得靚唔靚呢，係非常之影響嘅。至於防水方面，就算件磚鋪得幾靚都好，如果防水做得唔好，出現咗漏水滲水嘅情況，整件磚鋪得幾靚都好，個意義都冇喺度。唔係每一間公司都會做批盪，咁但係幾乎每一間公司都會做防水。佢哋往往就會話自己游到幾高，游幾多次，但係對嗰個施工嘅質量標準就往往冇規範到。客人可以問一問佢哋嘅裝修公司，叫佢哋俾一俾以前嗰間公司做過相關嘅照片或者一啲影片，俾一俾客人去做一個參考。客人咁樣就可以拎住啲相關嘅資料做一個對比，咁一方面可以確保到客人嘅利益保障，咁另外一方面可以確保到唔會出現做完之後出現一個好大嘅落差。牆身打拆咗之後會出現咗凹凸不平嘅情況，做完水電有陣時亦都會出現咗啲電線坑、水喉坑咁樣嘅情況。發展商起樓嘅時候亦都會造成牆身唔平，斜咗左邊斜向右邊，或者中間凸土、中間凹咗落去嘅情況都會經常發生。所以我哋喺鋪磚之前就要預先做好牆身嘅批盪，將個企身做到全部垂直，將個橫身做到全部水平，咁樣日後鋪磚嘅時候，件磚就咁黐上牆身度，就可以做到全部垂直啦。磚與磚之間嘅縫亦都會因為咁樣而做到好平均，而每一塊磚亦都可以做到好平整，唔會出現咗中間嗰一件或者側邊嗰一件出現咗係一高一低嘅情況。首先我哋用呢晒喺個牆身度打咗平水之後，然後就會喺個牆身度做一個搓地，或者有啲人叫做柱頭。咁等佢乾咗之後呢，咁跟住就會喺中間位置做批盪啦。你會見到而家呢個搓地或者柱頭個底係度薄啲，個頂係厚啲嘅，即係代表呢幅牆係向右傾咗斜咗上去。咁等佢乾咗之後，我哋就會喺中間度做批盪啦。由於呢兩條搓地同埋柱頭呢已經攞直咗啦，所以當我哋批完檔喺個中間呢個位置做批檔之後呢，打直呢個位個企水就會好直，打橫亦都會好平。喺批檔之前，我哋亦都要將啲電線坑或者啲水喉坑入邊啲窿填平佢先，填滿佢先。咁師傅會用佢熟練嘅技巧，將入邊啲窿填塞滿咗，然後先至會喺個面度做批檔嘅。咁樣就唔會出現咗中間會出現啲空心嘅情況。有個搓地乾咗之後，我哋就開始做批檔啦。有時牆身太厚嘅話，批檔太厚，我哋會分幾浸去做嘅。由於之前個柱頭已經攞直咗嘅關係，所以只要我哋用壓尺刮走多餘嘅英泥，呢一幅牆就可以完全做到又直又平啦。好啦，而家個廚房批檔做完啦，英泥都乾咗啦，我哋可以一齊過嚟睇一睇個批檔做成點。師傅，麻煩你幫手度一度。我哋可以用壓尺喺個牆身度睇一睇，而家我哋見到個企水一條罅都冇嘅。再睇翻個平水尺，見到而家係平嘅，即係代表呢個牆身個企水係做到全水平，冇斜向右一邊。咁我哋度埋另一幅牆嘅另外一邊啦，情況都一樣啦。順便跟住就會度埋橫身呢個位，我哋可以睇翻把壓尺中間，亦都唔會係有罅，即係代表冇凸起，亦都冇凹咗嘅。咁鋪磚嗰陣時，一件磚就可以接住一件磚咧，就可以鋪得好靚噶啦。
一幅牆由左至右都係，咁即係而家呢幅牆又直又平。咁如此類推，睇埋另外一幅牆，一樣都係做好咗個企水啦，橫身亦都係做得平嘅。咁就係代表好似一張紙咁，遲啲一塊磚鋪上牆身之後，就可以鋪到好直好平噶啦。每一幅牆我哋都一樣咁樣度下，跟住另外一幅牆全部都一樣。廚房做完之後，我哋可以度下個廁所，廁所情況一樣啦，都係可以拎把牙尺度一度，見到而家係個企身係水平嘅，係平嘅，橫身亦都係平嘅。由此可見，可以睇到個批盪嗰個施工嗰個質量係可以去到一個咩水平。每一幅牆我哋都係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度一度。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單位另外一個廁所，個批盪都做完啦，呢度做咗個旗桿，你見到個旗桿做得好四正，牆身個批盪亦都做得好整齊，企身直嘅，橫身亦都做得好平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個窗角，之前打拆嗰陣時做崩咗嘅窗角，而家我哋喺批盪嗰陣時會批翻個窗角出嚟。雖然有啲師傅話之後鋪磚亦都可以遮住呢個位，冇需要做翻個直角出嚟，但係我哋覺得一樣嘢要靚嘅話，係要由外到內係都要整得靚嘅。我經常掛喺後邊嘅一句說話，我哋係要做好一件工作，而唔係要完成一件工作。我哋唔應該淨係做一啲門面嘅功夫，我哋唔應該為咗討好客人而做一啲表面嘅功夫。另外我成日都話，全間屋最值錢嘅地方、最珍貴嘅地方，永遠都係一啲睇唔到嘅地方，因為佢唔單止會影響個外觀，亦都會影響嗰個耐用度。做完批盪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游防水。游完第一浸之後，我哋會游第二浸。企桿位置我哋會加強，會游厚啲。我哋唔會去慳任何嘅防水物料，因為我哋知道防水係廚房廁所嘅最後一道防線嚟。我哋要為客人築起呢一道最後嘅防線。防水廁所我哋會4埲牆，唔單止係企桿部分，我哋會做1.8米或以上咁高。廚房我哋就會做1米或者以上。做完出嚟，你可以睇到個效果。成個廁所、廚房係做得好均勻，係做得好齊整、好靚嘅。大家可以揾你哋自己嘅裝修公司去比較下，睇睇佢哋做唔做到你哋心目中嘅要求。鋪咗磚之後，所有之前做得幾靚嘅批盪、防水，全部都會被遮住晒。咁但係我哋相信呢一樣嘢，將來會成為你屋企最大嘅後盾，守護住你屋企。最後，我衷心多謝每一位我哋嘅泥水師傅。